大家好，我係小欣，咁今日就係介紹卡寶，即係我電子卡有光明、有直射嗰啲，跟住就係介紹Samsung同埋介紹3隻小飛機公仔啦。咁就之後介紹咗呢個卡寶啦，咁我嘅卡寶就係咁嘅，咁就係喺度調身啦。好，跟住就啦。咁先就一定一陣。第一張，咁就係頭飾嚟。第二張，咁就眼鏡頭飾嚟啦。第三張，第四張，好。跟住咧就仲有嘅，咁就盡量介紹快啲啦，就咁影得啦，咁4張又咁快，咁大家如果覺得快嘅話就可以停睇啦。咁呢啲係唔同代嘅。咁請大家等一等，因為我要整呢度。咁呢隻咧就係其他卡嚟嘅啦。俾大家睇張，咁呢張就係白泥貼，跟住呢幾張又係光美卡嚟嘅，跟住呢張美音，咁我喺度睇下擺喺度。咁繼續，咁就請大家睇啦。跟住就係明星卡啦。楊丞琳 ，ESO 嗰個 chain， 呢個。好，跟住就係迪士尼嗰啲卡啦。咁迪士尼嗰啲卡係全部都係點嘅。米妮，咁我知可能叫米妮。跟住泡泡龍、小飛柴、高飛。跟住就我唔記得咗，不過後邊紅心呢就係火腿，呢就係辛巴，唔係辛巴，呢隻我都唔記得咗，咁佢有少少星門，托托。整條龍蜜花，好，跟住我就介紹啲Samsung啦，咁請大家等一陣。即係我介紹呢啲Samsung咧，其實大家都應該熟悉。我介紹我新嗰啲Samsung，請大家等一陣。
因為咁我都有哎呀，即係嗰啲唔係小分鐘，呢個就係拉路參，大家都熟悉嘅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上邊，我有介紹拉路參。咦？哦，咁請大家，咁因為有啲就係俾人拎咗啲咁，就請大家等一等。呢度係嘅，咁請大家等。好。咁大家咁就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呢度就係我要介紹嘅燈啦。咁就請大家第一個。咁望住呢度先啦。冚埋晒先。哎呀，望住呢度先。咁啱啱就係幫我影嘅。我哋就少嘢，咁啊大家都唔使理。咁就係呢啲。咁首先呢粒就係彩虹婚紗嘅景面啦，跟住就係紅月嘅七色球，係咁，跟住就係呢個黃色稀有嘅，好似尾音嗰個頭，不過係加咗一個蝴蝶嘅，係好襯尾音嘅。跟住個星語出到下，跟住亞立嘅翼東，跟住就係呢個稀有嘅頭，咁就係阿域嘅，跟住個星語嘅進化，跟住係聖誕美愛聖誕，跟住就係彩虹婚紗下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呢個係為人嘅交響曲群，跟住呢個就係星光照日咁，仲有一粒就係黃沙嘅美音黃沙，咁就介紹完參啦，啱啱因為少錯誤嗰個參，跟住而家就介紹公仔啦，咁就有3隻，同埋會介紹呢本雜誌嘅另一種。咁啊，色仔、小金金我叫一隻好得意嘅啦，喐得，好變。跟住呢個就係拼豆兔仔，跟住就分炮，咁啊，跟住就係到呢個雜誌啦，咁就係到呢個雜誌啦，咁就係光美啦、偶活啦，偶活係啦，跟住呢度都光美啦，偶活光美，跟住呢個就係他乜個詞。跟住呢隻唔記得咗啦，咁而家就嗱，阿音、阿琴，即係變咗新嘅樣，都未變新嘅樣。咁阿琴就係夢想係成立一個甜品師啦，咁佢整啲甜品好好味嘅，咁成績優秀啦，咁咧佢外表穩重嘅佢咧，面前接受咗唔少嘅嘢。但係都係唔退出嘅話，佢永年極有。跟住到阿琴啦，阿音啦，佢中意運動啦，性格就好率直嘅。跟住仲擁有強烈嘅正義感嘅活潑少女啦。咁佢爸爸就係音樂教師啦，而佢媽媽咧就係世界級嘅小提琴演奏家喺音樂世家中行有人，但係又認為自己缺乏
音樂嘅才能，中意食甜嘢嘅，同埋好中意食琴整嗰啲啦。咁呢隻就係佢哋嗰隻呢隻就係佢哋兩個用佢哋變身用，即係點講咧？幫佢哋揾星光之美少女揾到佢哋兩個嘅。跟住就呢度壞人，跟住佢呢個係最後都變翻好人，跟住呢個又變咗勁，就係呢個變咗人之後就咁，呢個人變咗貓之後就咁樣咯，即係佢哋兩個其實係同一個人嚟嘅，呢個係最大嘅，呢個就係真係係呢個人叫佢揾。呢個叫咩啊？唔記得咗啦，咁就係叫呢個人叫佢揾哈咪，呢個人就叫佢揾光之美少女嘅，咁就係哆喂咪發嗦啦西，咦哆咧？唔記得咗哆係先，哆呢個就係嗦。過分單純嘅性格，連啲音調精靈都取笑佢咁咯。呢啲音調精靈係嘅，幫助佢哋變身嘅，幫助佢哋。咁咧，呢啲我唔詳細介紹啦。咁我其實已經用咗成11分鐘。咁呢個就係沉地。咁其實係變身器，跟住偶活。咁其實偶活係有個遊戲玩，係用呢啲玩嘅。咁咧就係嗰個遊戲就喺電話單都單款。咁呢個咧就係小毛，跟住呢個係小蘭小蘭小毛啦，佢細佬啦，佢媽咪啦，唔係佢媽咪啦。佢阿爸啦，佢小葵啊，跟住呢個細佬就好中意小葵嘅，咁就係小梅嘅簽名啦，咁咪好得意啊！小梅嘅人有隻兔，有嚿雲，有個士多啤梨，有個蝴蝶嘅，仲有咩 thank you 咁就變身咗佢，換咗3個人。小梅同埋小葵都好中意阿紅嘅。小葵成個樣都成為偶像嘅成個樣，跟住佢呢個就係阿小梅、小葵同埋阿美月呢度，佢啲頭髮好靚㗎，呢度好嗱小葵，唔小蘭啦。咁我哋做睇 show 啦，咁小蘭因為熟悉過佢哋，所以咧就幫佢哋做即係教佢哋做嘢啦。咁啊被稱為魔鬼教練啦。咁呢度佢就同小光有並敵同埋並有嘅競爭嘅對手關係啦。咁與新人小梅相比，更能顯出小蘭嘅事業。咁咧佢就雖然覺得好，你哋覺得好高貴，但係佢都有啲怕醜因為仔㗎，同埋着住便服超可愛嘅小。咁咧佢有陣時咧都會唔小心同小梅小蘭扮到好好，即係佢係其實想同小梅小葵唔係啱啱講錯啦，係玩嘅。咁我陣時候為咗自己啲形象係咁㗎啦，小梅同埋小葵啦，咁係校長，光實校長，佢哋老師，咁光實校長試過同小梅嘅阿媽做假面舞會嘅，佢哋3個嘅。跟住呢啲就唔使理佢噶啦。哎呀，請大家等等。
呢個難喎，咁都係光子微笑嚟。光子微笑嚟啦。咁呢個先冇魔法嘅。小梅啦，哎呦喲，點解咁呢度就係光子微笑咁。其實我細個啦，咁就唔係而家啦。咁我細個咧，咁點解咧？咁我細個中意呢個。跟住咧呢個咧同海洋天使、水天使呢個啊，唔係呢個，呢個紙天使。咁呢度就係佢哋嘅動畫啦。呢個就係他們個詞，他們個詞，啱啱就嗰個咯，攝影師手語唔應該，哇冇嘢，我都被嚇親。OK， 咁今日就介紹到啦，拜拜。